Hello，各位小朋友，又係葉浩靜啦。拍一拍手先，今日就想同大家又係介紹彈琴喎。但係今日會帶，我今日會彈一啲高級版本嘅彈琴書。睇下呢本，所以我呢兩本就唔攞㗎啦，因為我而家呢個琴老師已經同我一齊換咗新書㗎啦，好難㗎，你睇下，已經起碼咁難呢啲㗎啦。你睇下，你睇下同之前嗰啲冇分別，唔係好有分別啊！真係。但係不過嗰個琴老師已經教咗幾堂噶啦，例如呢首歌啦，例如呢首歌啦，其實唔好睇佢兩行啦，其實呢個加埋都係4行噶嘛，你用2嘅乘數表都得，2如2，2如4，或者咁樣1、2、3、4都得。仲有呢啲咯，陣間我全部都會彈晒俾你哋聽，聽住啦。嗱，首先聽下呢首歌先，呢首歌係啲簡單嘅，聽住啦。因為A 同埋 B 個琴鍵係唔會彈嘅，所以我就抄一抄先。3、2、1，開始。你咁遠，你聽唔聽到呢首歌啊？不過大聲少少，啲。因為可能有啲人都聽。不如我再彈多一次俾你哋聽啊！聽住啦，彈多一次，聽住啦。其實我係唔會望琴鍵邊個音打邊個音嘅，因為其實我已經知㗎啦。C D E F G A B。就係咁咯，睇住啦。再先。好似同呢個一樣，都係咁咯。1、2、3、4，呢度4拍。呢首歌其實好簡單嘅，不過彈一次俾你聽。彈一次俾你聽，好好聽嘅。但係呢首歌其實聽落去係比較好簡單嘅。但係我想彈咗呢首歌先，好唔好？因為呢首歌淨係得2行，所以其實我見到呢個我都好唔中意彈，因為其實佢好簡單嘅，都係咁樣呢啲，都係咁樣梳梳下下嗰啲嘅啫。咁我彈呢啲俾你聽啦。3、2、1，開始。West 嘅意思代表停，彈完咁樣停。呢個係1拍，呢個係2拍。呢啲好似咁難，其實好簡單嘅啫，聽住啦咁樣，即係係啦，即係好似
好似呢個咁，不過睇呢個俾你聽，聽住啦。係喎，應該耳邊聽住啦。呢個咪咁嘅，3下噶嘛。呢個其實咧有少少相同，呢個係咁，呢個G音嚟噶嘛。所以咧就咁樣 G， 兩個音加埋，即係就咁。但係咧要由細聲開始變到大聲喎，聽住啦。跟住就轉音啦。有冇發覺我越嚟越大聲嘅彈埋呢一句？聽住啦，3、2、開始。呢首歌就彈完㗎啦。我試下彈呢首歌俾你聽啦。其實我係淨係望譜，即係我係唔會望琴鍵嘅，即係一下幾下嗰啲就梗係可以㗎啦。聽住啦，聽下呢首歌好難㗎啦呢首歌，但係我可以一拍一拍嚟咯，聽住。再嚟一次。咁呢個又咁啱又係 West 豬書就咁咯。係啦，都冇啦。好啦，今日嘅片就係咁多啦，拜拜。